Hello，我係 Top。Hello，我係 Ruby。今日我哋就會講下點樣同貓貓剪指甲嘅。剪指甲呢樣嘢咧，首先啦，唔好夾硬嚟先，因為如果第一次剪衰咗嚇親佢嘅話咧，你以後就好難噶啦。咁另外啦，如果你已經包好咗隻貓貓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逐隻手切出嚟咯嚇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咧要輕輕摸一摸佢嘅手仔先啦，因為咧其實動物咧佢哋嘅天生本能咧，俾人捉住咗隻手嘅話咧，其實佢哋會有啲唔中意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代表咗，譬如有危險發生嘅話咧，佢哋唔可以即刻逃走。咁我哋啦，慢慢摸完佢啲手指甲之後，啲手掌仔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輕輕擠佢哋啲指甲出嚟，俾你哋見到。咁啊，好似芝麻咁啦，佢啲指甲咧其實就都好少好多 pigment，即係會係黑色咁樣啊。咁我哋都好清晰見到佢啲血管嘅。咁我哋剪啦，我哋要攞個角度輕輕見到指甲 ，OK， 再收翻平少少呢個位置 ，OK， 咁樣嘅話咧，我哋梳花就會完成到我哋剪指甲嘅工序，而我哋就唔會受傷啦。好，咁今日希望我哋分享嘅資訊幫到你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